今日就同大家傾下長期居住串串屋嘅危害。呢條視頻會觸碰某啲人嘅利益。支持 Jackie 嘅話呢，就喺視頻下邊留低支持兩個字啦。咁好多香港街坊到依家都唔知道咩係串串屋，咁究竟有咩危害？咁呢條視頻嘅話呢 Jackie 就帶大家真正去認識、去了解咩係串串屋啦。仲有就係點樣去區分、去分辨佢哋。咁首先我就先講串串屋嘅危害啦。咁視頻最後我會喺串串屋嘅現場教大家點樣去區分、去分辨嘅。咁趕時間嘅朋友嘅話呢，就可以直接滑到我哋視頻後半段啦。以前串串屋都係老屋重新裝修再拎出嚟賣嘅，但係依家呢，會出現喺好多新樓入邊即係好多投資客20年左右呢高價位買嘅樓，依家新樓降咗價，帶埋裝修添。咁佢哋之前買嘅樓呢，就好難賣出去啦，咁只能夠蝕本降價去賣。但係呢，呢個時候就會有二手房東去接手啦。咁為咗盡快賣出去佢哋會用一個廉價嘅裝修材料啦，同埋工藝去包裝好，再投入呢個市場。咁你買咗呢類型嘅屋住入去就會影響你嘅身體健康啦。咁長期暴露喺甲醛超標嘅環境中會引發慢性呼吸道嘅一個疾病啦。咁皮膚直接接觸呢個甲醛嘅話呢，可能仲會引發皮膚過敏嘅。甲醛仲會對我哋眼睛呢產生一個刺激，導致眼睛流眼淚紅腫疼痛，或者呢視力模糊等一啲症狀嘅。咁甲醛呢仲會對我哋人體嘅免疫系統產生呢個抑制作用啦，令到身體嘅免疫功能下降啦。人體對細菌、病毒等一啲病原體嘅抵抗力減弱，更容易去患上感冒肺炎等一啲各種疾病啦。咁仲有就會損傷我哋嘅呢個神經系統咁甲醛可以通過我哋呢個呼吸道進入人體噶嘛，咁會影響我哋神經系統嘅一個正常功能，咁可能會出現頭痛頭暈疲勞記憶力減退嘅。咁嚴重時呢，仲會導致我哋神經衰弱、精神障礙等等一啲問題。最嚴重就係有致癌風險，長期暴露喺高濃度嘅甲醛環境當中呢，會明顯增加我哋患 cancer 鼻癌同埋肺癌等一啲惡性腫瘤一啲風險嘅。特別係兒童佢哋嘅身體正處於發育階段對於甲醛更敏感。跟住呢條片呢，我會喺現場教大家點樣去辨認呢個串串屋。咁 OK 啦，我哋依家就去片去現場睇下呢個串串屋究竟係點樣嘅。OK，咁依家我哋係喺呢個串串房嘅一個現場我哋係夜晚過嚟影嘅，好似睇呢度啲做工呢啲縫係嘛，呢啲灰，好即係細節嚟嘅呢度，大家睇下呢啲白雪雪嘅，呢櫃攞啲玻璃膠一打一次就咁俾你用係嘛，咁好似呢啲板咁，呢縫幾大我同攝影師過入嚟5分鐘已經就開始頭暈啦。好似呢啲蠟講真係做工真係非常粗而且話呢個我睇咗就比其他嘅串串樓呢做工就稍微好啲，但係呢，我哋一眼都可以望晒嘅。好似睇呢啲，呢個係一個複合甲板，甲醛非常高嘅，好薄嘅，佢係用嗰啲咩膠黐埋一啲板嘅。咁好似陽台，陽台燈冇開啦，好似呢啲咁，一眼可以望到嘅，你睇到水變漆就賣俾你啦。你話啲做工幾差？好大風。咁依家我哋係晚上過嚟影嘅，係嘛？因為影呢啲樓講真啦，樓盤嘅名呢，咩單位我都唔敢講，所以晚黑過嚟影就好啲，因為又驚俾人服，講真係驚係。咁大概就係咁多。咁如果你哋想避免呢啲問題，你哋揾嘅 agent 經紀最重要嘅就係揾啱人。如果揾唔啱人嘅話，因為呢啲串串樓嘅話佣金係非常高嘅，都係起碼有5萬蚊起呢個佣金，所以話呢，唔好貪平。好似呢套咁一線臨深圳嘅，咁佢賣緊係70零萬，咁70零萬呢，喺臨深圳嘅話呢，係比較少呢啲咁嘅屋苑所以話唔好貪平而且我哋睇二手樓嘅時候一定要望清楚細節嘅嘢，特別係入嚟聞下嗰啲氣味
即係我依家踎喺度5分鐘，我就有啲暈啦。OK，咁下期呢，我就分享更加多啲即係被服啊，或者其他一啲知識買樓嘅知識啊。咁下期再分享俾大家，因為依家咁夜啦，我哋就先翻去啦，一陣間要落雨啦。下期再見啦，拜拜。